梦想是河邊見了你。以前玉餐佢都係唱歌出場。好耐冇見啦喎，你好嘛？好，你老婆呢？過咗身啦。好，你先生呢？都係過咗身啦。都好。叔叔，咁到上一代冇結果，或者下一代可以咩？不如我哋兩個拉埋佢哋啊！我都真係有料到㗎，我。咁出去玩下啦，出去玩出去。武功好啊冇用啊，最緊要食腦。一得閒呢，記得食藥，唔好乾啃啊！出去揾水餸。